第一張瓦背頂有隻腳。我細個嗰陣住喺西關嗰條寶園路，一條麻石街行到盡，就係我哋間大屋。間屋係我阿爺嗰代起嘅，青磚牆，鑊耳山牆，天井有硬水井，井水冬暖夏涼。我哋成條街嘅細路都中意喺度玩捉迷藏，但阿婆成日叮囑我哋，入夜之後千祈唔好上瓦背頂玩，瓦背頂有嘢㗎。阿婆每次都係咁講，一邊搖住把葵扇，一邊咪起眼望住我哋。你哋細路仔唔知，舊時瓦背頂有隻腳。乜嘢腳啊？我細個唔至死，追住問，阿婆就唔答，淨係話夜啦，快啲返屋企瞓覺。我哋細路仔邊個會真係信呢啲嘢？尤其係我哋呢班喺西關大屋長大嘅細路，日頭喺趟龍門度爬來爬去，夜晚就喺天井捉螢火蟲。間大屋有三進，頭進係門廳，二進係正廳，三進係神廳。神廳擺住阿爺阿嫲嘅神主牌，香爐嘅煙一日到黑都未斷過。阿婆每日朝早都要上香，口中念念有詞。我哋細路仔就喺背後偷偷笑。有一年夏天熱到出奇，連麻石街都曬到窿。嗰日下晝，我同隔籬屋嘅阿強、巷口嘅大舊三個人匿埋喺神廳玩。神廳涼快，因為後面有條冷巷，風從巷口吹入來，涼浸浸。我哋玩緊彈波子，突然聽到瓦背頂有聲響，卡啦卡啦，好似有嘢喺瓦片上爬。我哋三個同時起頭望向瓦背。神廳嘅瓦背好高，起碼有2-3層樓咁高。陽光衝幾塊明瓦透落來，照出一道道光柱。光柱入面有灰塵飄來飄去，但瓦背頂乜都睇唔到，可能係茅。阿強話：茅邊有咁大聲？大舊擰頭。我細膽話：不如走啦。你咁細膽，第日點做大事？阿強笑我：不如我哋上去睇下。阿婆話唔俾上瓦背頂㗎。我接葉如如話：阿婆仲話瓦背頂有隻腳添，你信唔信啊？大舊拍我膊頭，我哋趁阿婆出咗街，偷偷上去睇下有乜嘢咁巴閉。我心入面15、16，但細路仔最怕俾人話細膽，於是硬住頭皮跟住佢哋兩個衝神廳後邊嘅樓梯爬上去。嗰條樓梯好窄，只夠一個人行，木梯級俾矮住到吱吱聲，行一步搖一步。我哋上到2樓嘅角仔，角仔堆滿舊酸枝家私、發霉嘅字畫，仲有幾口樟木籠。從角仔嘅氣窗爬出去，就係瓦背頂。我哋三個爬出氣窗，踩住瓦片。嗰一刻，我聞到一陣好奇怪嘅氣味，好似舊衫除咗霉嘅味，又帶啲聲。瓦背頂好斜，我哋要小心翼翼扶住屋脊行。太陽曬到瓦片窿手窿角，我着住對白飯魚，都覺得角板底辣到痛。行到屋脊中間嗰陣，我哋見到一黑色嘅嘢，嗰嘢伏喺瓦片上面，遠遠睇落去，好似一嚿爛布，又好似一嚿大嘅樹葉。我哋行近2步，先睇清楚，嗰竟然係一隻腳，一隻人腳，腳掌向下，腳趾朝前，淨係得一隻腳，由腳踭到腳趾公，完完整整一隻左腳。佢唔係斷咗嘅腳，而係好似蹦空生喺瓦片上面，腳腕嘅地方消失咗，剩低一截白深深嘅骨頭，好似俾人一刀切落來，但傷口乾到好似臘肉咁。我嗰刻頭殼頂好似俾人淋咗一盆凍水，成個人震咗一下。阿強同大舊都呆咗，3個人企喺瓦背頂，你眼望我眼，冇一個人敢出聲。最恐怖嘅係嗰隻腳嘅腳趾仲識喐，5隻腳趾好似人瞓覺嗰陣磨意中喐腳趾咁，一下一下輕輕咁喐。走啊！唔知邊個嗌咗一聲，我哋3個連爬帶滾，從氣窗爬返落角仔。我嘅白飯魚跣咗一嘢，差啲成個人碌落瓦坑。好彩大舊一手抽住我衫領，將我拖返入去。我哋跑落樓梯，跑過神廳，跑過正廳，一直跑到門口趟龍嗰度，先至敢停低。3個人喺度扯住大氣，面青口唇白。你哋兩個睇到乜嘢？阿強問，把聲震晒。腳，一隻腳。我話，淨係得一隻腳。大舊問，我點頭，阿強都點頭。會唔會係以前邊個跌死咗？大舊細聲話，呢個時候趟龍門吱一聲推開，阿婆返咗嚟。佢一見到我哋3個面青青企喺門口，即刻咪起眼，望一望我哋，又頭望一望瓦背頂。你哋上咗去啊？阿婆把聲好平靜，我哋3個唔敢出聲。阿婆嘆一口氣，話，入來啦，
我沖壺普洱茶俾你哋飲定經。我哋跟住阿婆行入廚房，佢喺個瓦煲度沖咗壺普洱，一人斟一杯，茶色濃到似豉油。我哋捧住隻瓷杯，暖反隻手。阿婆，瓦背頂嗰隻腳，我鼓起勇氣問，究竟係乜嘢嚟㗎？阿婆坐喺 A 凳上面，頭望住天井嗰片天。嗰日下晝嘅天好藍，藍到發白，有兩隻雁子喺屋檐下面飛嚟飛去。阿婆冇即刻答我，淨係慢慢搖住把葵扇。你哋知唔知呢間大屋起好幾多年？阿婆問，我哋搖頭。我嫁入來嗰陣，間屋已經起好咗30幾年。而家我70歲，你哋自己計下。阿婆話，舊時起大屋有好多規矩，打地基要擇日，上梁要拜神，瓦背頂要壓一啲嘢。壓乜嘢啊？阿強問。阿婆望住我哋3個人，把聲壓到好低，壓一隻腳。我個心落噔一下，係起屋嗰陣，搵一個屬虎嘅男人，斬佢一隻左腳，用石灰醃過，壓喺瓦背頂嘅屋脊下面。阿婆話，咁樣間屋先至穩陣，先至唔會俾邪嘢入屋。咁嗰個人呢？大舅問。阿婆冇出聲，淨係望住杯普洱茶，茶杯裏面嘅茶面浮住一層油光。我睇住自己嘅倒影喺茶燙入面散開又聚返埋。阿婆，我哋見到嗰隻腳嘅腳趾仲識喐。我細聲話。阿婆嘅葵扇停咗一停，然後佢起頭望住神廳嘅方向，話，今晚你哋3個都留喺我度食飯，食完飯唔好返屋企住。我話俾你哋引成件事。嗰晚阿婆劏咗隻雞，燜咗一煲芋頭扣月，又煲咗一煲菜乾豬骨湯。我哋3個食到飽飽滯滯，坐喺天井嘅石凳上面聽阿婆講古。阿婆點着一支煙仔，深深吸一啖，話，呢件事要從60年前講起。你哋知唔知間大屋以前係邊個住？我哋搖頭。間屋以前係陳家嘅，陳家老爺叫鄭百年，係西關出咗名嘅米商，成條寶源路嘅鋪頭有7、8間都係佢嘅。佢有30幾歲嗰陣先至起呢間大屋。阿婆話，但間屋起好之後，佢哋一家人住唔夠3年就搬走咗。點解啊？我問。阿婆將煙灰彈落隻鐵罐度，話，因為間屋唔乾淨。我哋3個縮一縮頸。鄭老爺有個仔叫鄭阿福，當年得7歲，細路仔百厭，成日爬高爬低。有一日佢偷偷爬上瓦背頂玩，你估佢現到乜嘢？我哋對望一眼，心入面已經有咗答案。佢現到一隻腳。阿婆話，同你哋現到嘅一模一樣。嗰隻角嘅腳趾喐，好似仲生勾勾咁。跟住呢？大舅追問。跟住個細路就下到發高燒，燒咗3日3夜，清咗幾個大夫都睇唔好。鄭老爺冇辦法，就去揾咗一個神婆返來。神婆話，間屋嘅地基下面壓住咗啲嘢，要挖開先得。阿婆停咗一停，吸多啖煙。鄭老爺唔信邪，話間屋起嘅時候，佢親自監工，地基打得好穩陣，冇埋過任何嘢。神婆就話，咁就係瓦背頂有古怪。鄭老爺叫人爬上瓦背頂睇，果然現到嗰隻腳。佢有冇掟咗佢？阿強問。掟？阿婆擰頭。神婆話唔掟得。嗰隻腳係間屋嘅鎮屋腳，如果掟咗，間屋就潰冧。但係又要做長法事，安撫反隻腳嘅主人。隻腳有主人？我問。阿婆望住我，眼神好深，梗係有主人啦。你估隻腳自己自行上瓦背頂咩？佢領息支煙，話，鄭老爺後來查出呢隻腳係捉於一個叫劉四嘅石像。當年起屋嘅時候，劉四負責打磨門口嗰對石鼓同天井嘅石雕。起完屋之後，劉四就失蹤咗。鄭老爺以為佢去咗第2度做嘢，冇再追查。點知原來……阿婆冇講落去，但我哋都明，神婆做咗長法事，叫鄭老爺去揾劉四嘅屋企人，攞一件劉四嘅貼身物件，埋反入瓦背頂，再重新做一次鎮屋。阿婆話，
震老爺去揾劉四嘅老婆，先知道劉四係俾人斬咗隻腳之後，流血過多死咗。佢老婆帶住2個細路，連殮葬費都冇。咁邊個斬佢隻腳㗎？大舅擘大眼問，阿婆頭望住神廳嗰啲神主牌，話呢個就係問題啦。震老爺查來查去，都查唔到係邊個落手，淨係知起屋嗰排有個外江佬來打咗幾日散工，之後都唔見咗人。震老爺懷疑係嗰個外江佬做嘅，但冇證據。後來呢？我催佢。後來震老爺賠咗一大筆錢俾劉四嘅老婆，又認咗劉四2個細路做契仔契女，每年清明都去拜劉四。法事做完之後，間屋就冇再出事。但震老爺心裏面有條刺，住咗3年，最後都係搬走咗，將間屋喐咗俾你阿爺。我阿爺買呢間屋係1940幾年嘅事，阿婆話佢嫁入來嗰陣，阿爺已經同佢講過瓦背頂有隻腳嘅事。叫佢唔好上去睇，亦都唔好同人講。你阿爺話間屋買得平，就係因為呢單嘢。佢唔信邪，話住得耐就慣。阿婆話，但佢都有規矩，就係每年農曆7月14，要喺瓦背頂燒一碟溪剪，拜一拜劉四。咁阿爺有冇現過嗰隻腳？阿強問。阿婆擰頭，佢話冇，但佢成日都話間屋有震除。特別係落雨之前，瓦背頂會有浸除，好似血腥味。我回想返，確實有時落雨之前，天井會聞到一陣怪味，阿嫲會關實啲窗，話係濕氣重。而家諗返起，可能就係嗰陣除。阿婆，今日我哋見到嗰隻腳識喐，會唔會係？我細聲問，阿婆冇即刻答，佢起身行入廚房，攞咗3炷香出嚟，點着，拜咗3拜，插喺神廳個香爐度。然後佢行返來坐低，話你哋上咗去，可能驚動咗佢。呢排你哋要小心啲，尤其係夜晚，唔好一個人留喺屋企。我會叫你哋阿嫲，呢排睇緊你哋。咁使唔使做場法事啊？大舅問。阿婆擰頭，唔使。你阿爺生前話過，呢啲嘢你唔去搞佢，佢就唔搞你。你越去搞，越出事。只要每年7月14燒夠溪剪，就冇事。我嗰晚瞓唔着，瞓喺碌架床上面，望住頭頂嘅瓦背，總覺得有嘢喺上面行嚟行去。我蒙住鼻，焗到成身汗都唔敢擘開。第二朝起身，我同阿強、大舅講起，佢哋2個都話自己都瞓唔着，但細路仔始終係細路仔。過咗幾日，我哋就開始淡忘，直到嗰個星期6嘅下晝，阿強同大舅又嚟搵我玩。我哋喺天井彈波子，彈到興高采烈嗰陣，阿強突然起頭，望住瓦背頂，成個人僵咗。喂，你哋睇，佢把聲震晒。我同大舅起頭，跟住阿強嘅目光望過去。嗰日下晝陽光猛烈，瓦背頂曬到反晒光，但喺屋脊嘅位置，我哋清清楚楚見到多咗一隻腳。今次唔係一隻，係2隻各並排企喺屋脊上面，腳趾向住天井，好似有人企喺瓦背頂，低頭望住我哋，但角碗以上乜都冇，淨得2隻齊口切平嘅腳踭，而嗰10隻腳趾一齊喺度喐，好似一個人企得耐咗，換一換重心咁，腳趾揸一揸地。我哋3個即刻彈起身，衝入廚房。阿婆啱啱喺度洗菜，見我哋面青口唇白衝入來，手都未抹乾就問做乜嘢？瓦背頂2隻腳，我上氣唔接下氣。阿婆面色一沉，擰低水喉，話你哋留喺度，唔好出去。然後佢行出天井，起頭望上去，我哋跟住佢出去，見阿婆企喺天井中央，頭望住瓦背頂，望咗好耐。陽光曬到佢咪起眼，但佢一直冇擘開眼。我哋唔敢出聲，淨係企喺佢身後等。過咗一陣，阿婆擰轉頭，面色好凝重。今晚你哋3個都唔准返屋企，我打電話俾你哋阿嫲。佢話我要去搵一個人。搵邊個？我問。阿婆行入神廳，喺神主牌後面摸出一張黃紙，上面寫住一個地址。佢話搵震老爺嘅契仔，劉四個仔。第2張劉四仔。阿婆換咗件乾淨嘅衫，將把遮放入藤籃，叫齊我哋3個出門口。嗰日下晝熱到翳焗，
麻石街焗出嚟嘅熱氣蒸到人腳板底發滾。我哋行過寶源路，轉入寶花路，再穿過幾條窄到只夠一個人行嘅冷巷，去到一間又舊又矮嘅屋仔門口。間屋仔喺一條掘頭巷嘅盡尾，門口冇趟籠，得一塊爛門板擋住。阿婆敲咗3下門，入面冇反應，佢再敲3下，等咗一陣，門板先至吱一聲拉開一條罅，罅入面露出一隻眼，黃濁濁嘅，眼白多過眼珠。跟住把聲傳出來，沙沙啞咁，邊個？劉四仔，我係寶源路鎮宅嘅李嬸。阿婆話有緊要事揾你。門板拉開多少少，一個阿伯探出半個身，佢好瘦，瘦到面黑凹晒，着住一件洗到發白嘅唐裝衫，腰間綁條布帶。我估佢應該有70歲左右，但望落去似80。佢望一望阿婆，又望一望我哋3個細路，眼神好警惕。入來啦！佢擰轉身行入屋，我哋跟住阿婆行入去。間屋好細，得一間廳同一間房。廳入面擺住一張神台，上面供住一個牌位，寫住先考劉四公之神位。神台前面有隻瓦缽，缽入面有香灰，但冇點香。劉四仔招呼我哋坐喺2張矮凳上面，自己坐喺門檻，點着一支煙仔。佢望住阿婆，話：李嬸，你咁多年都冇來揾我，今日帶住3個細路來，出咗事？阿婆點頭，將我哋現到瓦背頂有2隻角嘅事講咗一次。劉四仔一路聽，一路食煙，面色越聽越沉。聽完之後，佢領熄支煙，話：我阿爸嗰單嘢，鎮老爺當年賠咗錢，又認我做契仔，按理就完咗。但係佢望一望神台上嘅牌位，話：我阿嫲冧過身嗰陣，同我講咗一句話。佢話：你阿爸隻腳唔止一隻。我個心又落蹬一下。我阿嫲話：當年劉四俾人拖入瓦背頂，唔止斬咗左腳，仲斬咗右腳。但係第2隻腳唔知俾人埋咗去邊。劉四仔話：我阿嫲一直想揾返，但佢唔知字，又冇剪，淨係得個知字。阿婆面色一變，你嘅意思係瓦背頂嗰隻腳係你阿爸嘅左腳，而家出現嘅第2隻可能係佢嘅右腳？劉四仔點頭。我阿嫲話：劉四生前右腳腳踭有粒痣，大過芝麻，黑過麥豆。如果你哋現到嘅第2隻腳腳踭有痣，就係佢。我哋3個對望一眼。我嗰日現到嗰2隻腳並排企喺屋脊，但距離太遠，冇留意腳踭有冇痣。不如阿強細聲話：我哋再上去睇一次。阿婆即刻擰頭，唔准。你哋已經驚動咗一次，再去就唔知會出乜嘢事。劉四仔起頭望住阿婆：李嬸，你信唔信呢啲嘢？阿婆話：我住咗間大屋成40年，年年7月14燒溪剪，我唔信都要做。你阿爸隻腳喺瓦背頂60年，而家突然多咗1隻出嚟，一定有原因。劉四仔又點着一支煙，吸咗一啖，話：我諗可能同今年閏7月有關。我哋都愕然，當年嘅農曆真係閏7月，閏7月鬼門關開2次。劉四仔話：我阿爸當年死得慘，又冇全屍，可能趁住今年閏7月想返嚟揾返自己嘅嘢。揾乜嘢？大舅問。劉四仔望住我哋，話：我阿嫲話劉四俾人斬腳之前，頸上面掛住一個玉扣。佢話嗰個玉扣係佢阿爺傳落嚟嘅，幾代人嘅嘢，劉四去到邊都帶住。但劉四死咗之後，佢哋收屍嗰陣，個玉扣唔見咗，係唔係俾斬腳嘅人攞走咗？阿婆問。劉四仔擰頭，唔知。但阿嫲臨終前講，如果有一日瓦背頂嘅腳出事，就係劉四返來揾個玉扣，佢要齊全身先至可以去輪迴。間屋仔好靜，靜到聽到神台上面有隻曱甴爬過嘅聲。我望住劉四公個牌位，突然間覺得有啲凍。阿婆沉思咗一陣，話：咁而家點算？2隻腳企喺瓦背頂，日日喐唔係辦法。劉四仔頭望一望窗外嘅天，話：我諗要返去間大屋，同我阿爸講數。講數？我哋3個異口同聲，係。劉四仔起身，行到神台前面，攞起3炷香，點着，拜咗3拜，插落瓦缽度。
我係佢個仔，我去同佢講，叫佢唔好嚇到啲細路。同時，我都要同佢講，個玉扣我哋會幫佢揾。如果揾得返，就埋返落瓦背頂，等佢可以齊全身。阿婆望住劉四仔，話：你60幾歲人，爬上瓦背頂？劉四仔笑一笑，笑到滿面皺紋。我後生嗰陣做泥水，瓦背頂行咗唔知幾多次。放心啦，李嬸，我唔會碌落嚟。嗰晚，我哋返到大屋，食完晚飯，坐喺天井等。劉四仔應承食完飯就過來。我哋3個細路坐喺石凳上，心入面七上八落。阿婆喺度煲緊一煲柚子葉水，話等陣俾我哋洗下手面，去晦氣。等到大約8點鐘，門口燙籠吱一聲，劉四仔到咗。佢換咗對黑布鞋，着住件深藍色短打，背脊綁住一條麻繩，手上面攞住一紮香同一碟溪剪。李嬸，借把梯。佢話阿婆早就準備好一把竹梯，靠喺神廳後牆。劉四仔行到梯前面，頭望一望瓦背頂。嗰晚月光好光，照到瓦片反晒光，但屋脊上面乜都睇唔到。嗰2隻腳唔見咗。咦？我細聲話：冇咗。劉四仔冇出聲，淨係將紮香點着，插喺天井嘅花盆泥上面，然後拜咗3拜。佢把聲好低，低到好似同自己講嘢。阿爸，我係阿仔，我嚟睇你。你唔好嚇親人哋啲細路。佢拜完之後就爬上竹梯，我哋喺下面望住佢，一步一級，行得好穩陣。佢行到瓦背頂，企喺屋脊側邊，低頭四圍望，月光照到佢嘅背脊，喺瓦片上拉出一條好長嘅影。有冇嘢？阿婆喺下面問。劉四仔擰頭，冇。佢再行多2步，去到屋脊中間嗰個位，我哋上次見到嗰2隻腳企嘅位。佢踎低身，用手摸一摸瓦片，然後起頭望住月光。咦？佢把聲有啲怪，做乜嘢？阿婆問。劉四仔冇答，佢將手伸入屋脊下面嘅罅隙，摸咗一陣，然後抽返隻手出嚟。月光底下，佢手指夾住一細細嘅綠綠嘅嘢，玉扣。佢話：我哋全部圍上去。劉四仔小心翼翼爬返落嚟，企喺天井，將手攤開，月光照住佢掌心嗰玉扣，細細粒，得手指公咁大，顏色綠中帶黃，表面有啲裂紋。玉扣穿住一條紅繩，條繩已經霉到就斷，但個扣仲完整。阿婆攞起個玉扣，就住神廳嘅燈光睇真啲。玉扣正面刻住一個字，筆畫好淺，隱約睇到係個劉字。真係你阿爸嘅？阿婆問。劉四仔接過玉扣，手指喺個劉字上面摸來摸去，摸咗好耐，佢冇出聲，但眼尾有啲濕，係佢嘅。劉四仔終於講：阿媽講過，玉扣上面有個劉字，係劉家祖傳嘅。我細個嗰陣見過一次，就係呢粒。點解會攝咗喺屋脊罅隙入面？阿強問。劉四仔擰頭，可能當年斬腳嗰個人求其將個玉扣塞入罅隙，諗住冇人會揾到。又可能佢望一望瓦背頂，話可能係我阿爸自己嘅腳將佢拖入去嘅。呢句說話聽到我背脊一涼，而家點算？大舅問：既然揾到玉扣，係咪埋返落去就得？劉四仔望住阿婆，阿婆沉思一陣，話：今晚時辰唔啱。你阿爸嘅腳出現咗2次，而家玉扣又出返嚟，呢啲嘢要擇日做。聽日我問過隔離街嘅黃師傅，睇下邊日好。劉四仔點頭，咁玉扣我攞住先，聽日晏晝我再嚟。佢將玉扣用塊紅布包好，放入3袋，然後同我哋道別，行出燙籠。月光照住佢嘅背影，越行越遠，轉入巷口就唔見咗人。嗰晚我瞓得比之前好少少，可能因為揾到玉扣，覺得件事就快解決。但瞓到半夜，我突然醒咗，我聽到瓦背頂有聲，卡啦卡啦，同上一次嘅聲一模一樣，但今次唔止1隻腳嘅聲，而係好多隻。我蒙住鼻，成個人在震，聲響咗大約幾分鐘，然後突然停咗。我等咗好耐，等到冇聲，先至敢伸個頭出被竇。月光從窗罅透入來，照到牆上面有一條影，一條人嘅影。個影唔係我嘅，亦唔係窗外面樹嘅影，佢係一個人形，企喺我床邊，但係佢冇腳，由大皮以下
空嘅，我嗌唔出聲，成個人硬晒，個影企咗一陣，然後慢慢向後退，退到牆角，消失咗。第二朝起身，我阿媽話我面青青，問我係咪發惡夢，我冇講俾佢聽，淨係話瞓得唔好。食完早餐，我即刻跑去搵阿強同大舊，問佢哋琴晚有冇見到嘢。阿強話佢瞓到成隻豬咁，乜都唔知。大舊就話佢半夜醒咗一次，聽到瓦背頂有聲，但佢夠膽蒙住鼻繼續瞓。有冇見到影？我問。大舊面都白埋，你都見到？你見到乜嘢？我追問。大舊細聲話，我見到一個阿伯着住件爛衫，企喺房門口望住我。佢冇腳。我同大舊對望一眼，心入面都知劉四返咗嚟。晏晝，劉四仔準時到咗，阿婆請咗隔離街嘅黃師傅一齊嚟。黃師傅係個60幾歲嘅瘦佬，戴住副老花眼鏡，成日笑騎騎，但講到呢啲嘢就好認真。佢帶住一個羅庚、一沓符同幾包香。黃師傅喺天井行咗一圈，用羅庚倒來倒去，然後上咗神廳睇過，又上咗閣仔，最後佢企喺梯底望住瓦背頂，話劉四公嘅腳唔止兩隻。我哋全部嚇一跳，乜嘢意思？阿婆問。黃師傅推一推眼鏡，呢間屋起嗰陣，除咗劉四，仲有另外2個人嘅腳，一個係泥水佬，一個係木工。舊時起大屋，有時會用3隻震屋腳，代表天地人三才。但陳老爺當年淨係知劉四一個，可能起屋嘅工頭冇同佢講真話。哇！大舊細聲話，即係瓦背頂有3個人嘅腳。黃師傅點頭，但劉四公嘅腳最大鑊，因為佢死得最慘。另外2個可能係斷腳之後醫好咗，或者係收咗錢走咗佬，但劉四公係死喺呢度嘅，佢嘅怨氣最重。咁而家點搞？阿婆問。黃師傅望住劉四仔手上面包住紅布嘅玉扣，話你阿爸要齊全身，就要揾返佢隻右腳。你話你阿媽講過，右腳腳踭有粒痣。劉四仔點頭。黃師傅話咁就要上瓦背頂，睇清楚嗰2隻腳入面有冇一隻腳踭有痣，如果有，就係你阿爸嘅右腳，要將佢同左腳放埋一齊，再將玉扣放喺中間，用紅布包好，揾個好日子埋返入卜脊度。如果冇呢？阿強問。黃師傅望住佢，話如果冇，就代表嗰隻腳唔係劉四公嘅，咁就要再揾到為止。點揾啊？大舊問。黃師傅冇答，淨係擰起頭望住瓦背頂嘅屋脊，陽光曬到瓦片白蒙蒙，但佢望咗好耐，好似望到啲我哋睇唔到嘅嘢。今晚月上中天嗰陣，我想去睇。黃師傅話嗰晚我哋全部冇瞓，阿婆沖咗一大壺普洱，我哋坐喺天井等。劉四仔、黃師傅、阿婆、我、阿強、大舊6個人圍住石台坐，月光好光，光到連瓦片嘅紋理都睇得一清二楚。等到大約11點，黃師傅起身話時候到，佢將羅庚掛喺頸，攞住一支電筒，爬上竹梯。我哋喺下面頭望住佢，佢行到屋脊，踎低身，用電筒照來照去，照咗好耐。突然間，佢停咗，佢把聲喺夜空中好清楚，呢度有隻腳，腳踭有粒痣。我哋全部鬆一口氣，但黃師傅跟住又話不過乜嘢？阿婆問。呢隻腳黐住咗喺瓦片上面。黃師傅話好似生咗根咁，及唔開。第3張生咗根。黃師傅企喺瓦背頂，月光照住佢跳繡影，佢嗰句黐住咗似一盆凍水由頭淋到落腳。我哋5個喺天井高頭望上去，等佢講多啲，但佢淨係踎喺度，用電筒照住嗰個位，照到電筒光都開始暗落來。黃師傅，你落嚟先。阿婆嗌佢企咁高，一陣跣腳就弊。黃師傅應一聲，小心翼翼收好電筒，沿住竹梯一步一步爬落來。佢落到地，面都白晒，話真係怪，我喺西關做咗幾10年，都未見過咁嘅事。嗰隻腳似俾人用漿糊黐實咗瓦面，又似有啲根須由腳掌底生咗入瓦片縫。我急佢唔喐，但摸落去，隻腳仲有溫度。溫度？劉四仔皺眉，一隻放咗60年嘅腳，配有溫度？黃師傅點下頭，就係咁先得人驚。我摸落去嗰陣，似摸住一個人嘅腳板底，暖嘅，甚至好似有血行緊。我聽到呢度，忍唔住打個冷震，阿強同大舊都縮埋一齊，
三個人坐喺石凳上攬到實。阿婆行入廚房，沖多一壺茶出嚟，佢幫黃師傅斟咗杯，話：師傅，你有冇辦法搞掂佢？黃師傅捧住杯茶，個眉頭皺到打裂。辦法唔係冇，不過乜？劉四仔問。我諗要搵返當年做呢件事嘅人。黃師傅話：邊個斬落隻腳，邊個將佢放上去，邊個喺度做鍋法。呢隻腳黐得咁實，唔係自然嘅事，係有人做鍋手腳。做手腳？阿婆面色一沉，你嘅意思係，當年有人刻意將隻腳種喺瓦背頂？黃師傅點頭，我懷疑嗰個人唔單止斬腳，仲用咗一啲嘢，可能係符，可能係藥，可能係血，將隻腳同間屋連埋一齊。咁樣，隻腳就唔單止係鎮屋腳，仲變咗間屋嘅一部分。間屋一日唔拆，隻腳就一日都唔攰甩。劉四仔擘大眼，即係話，就算我搵到玉扣，都未必攞得返我阿爸隻腳。係。黃師傅話，因為隻腳已經生咗入去，你要分開佢，就要知道當年點樣種落去。天井靜咗一陣，靜得冷汗吹入來嘅風，吹到神廳嘅香灰飄起。阿婆頭望住瓦背頂，月光照住屋脊，嗰個位而家乜都睇唔到，但我知嗰兩隻腳就喺上面，咁點樣先搵到嗰個人？我問。黃師傅望住劉四仔，當年起屋，邊個負責瓦背？劉四仔擰頭，我阿爸淨係石匠，佢只做石雕，瓦背嗰 part，佢話唔關佢事，即係另有人。黃師傅話：你記唔記得你阿嫲仲有冇講過其他嘢？任何細碎都好。劉四仔沉思咗一陣，忽然頭，有。阿嫲講過，當年有個叫鎮九嘅人，係鎮老爺嘅本家親戚，專幫人起西關大屋。起呢間屋嗰陣，鎮九係工頭，所有師傅都係佢稱嘅。我阿爸都係佢叫嚟嘅。鎮九？黃師傅咪起眼，呢個名我有印象。我後生嗰陣引我阿爸講過，西關有個陳九，好出名，起過好多間大屋，但後尾唔知點解，忽然間消失咗。消失？阿婆問。係，大約係解放前嗰幾年，鎮九突然間唔見咗人。有人話佢着草去咗香港，有人話佢死咗，冇人知真相。黃師傅話，但若果佢仲在生，而家應該90歲以上。劉四仔擰頭，90歲，就算在生都未必記得當年啲事。黃師傅話，但佢可能有後人做呢行嘅，手藝會傳落去。如果揾到鎮九嘅後人，或者可以問到一啲線人。阿婆即刻話，聽日我去居委會問下，睇下有冇人知鎮九嘅屋企人去咗邊。嗰晚散咗之後，劉四仔同黃師傅各自返屋企，我哋三個細路留喺阿婆度瞓。阿婆喺神廳家多咗3炷香，又喺門口燒咗一碟溪剪，話辟邪。我瞓喺碌架床上面，眼光光望住瓦背，耳仔豎起引聲。好彩嗰晚冇聲。第二朝，阿婆真係去咗居委會，佢返來嗰陣帶住一個消息，鎮九有個仔叫鎮大福，住喺芳村，今年都60出頭，以前都係做泥水嘅。芳村？阿婆話，聽日我哋去搵佢。第二日朝早，阿婆帶住我同劉四仔搭渡船過芳村，嗰陣芳村仲係好多農田同花圃，唔似而家咁多樓。我哋跟住居委會俾嘅地址，喺一條村入面左轉右轉，終於揾到一間紅磚屋，屋門口種住幾盆米蘭，有個光頭阿伯坐喺門口卜斗。請問係唔係鎮大福先生？阿婆問。個阿伯起頭望一望我哋，話我係，你哋係？阿婆自我介紹完之後，將件事講咗一次。鎮大福一路聽一路卜斗，手勢冇停過，但面色越聽越沉。聽完之後，佢停低手，望住劉四仔，話：你係劉四個仔？劉四仔點頭。鎮大福嘆一口氣，將手上嘅斗殼放低，話：我阿爸臨終之前同我講咗一件事。佢話佢後生嗰陣幫鎮老爺起寶元路間大屋，做咗一件虧心事。我哋全部豎起耳。當年起屋，
鄭老爺要求好高，話間屋要住3代人，一定要穩陣。我阿爸就同佢講，要間屋穩陣，就要用三才鎮屋法，喺瓦背頂壓3隻腳，代表天地人，咁間屋就風吹唔喐，雨打唔散。鄭大福話，鄭老爺初頭唔肯，話太陰功，但我阿爸話呢個係西關大屋嘅老規矩，好多大戶人家都咁做。鄭老爺最後都應承咗。3隻腳，劉四仔話，即係除咗我阿爸，仲有2個。鄭大福點頭，一個係泥水佬，叫阿全，一個係木工，叫阿炳。我阿爸話呢2個人係自願嘅，收咗剪，斬完腳之後醫返好，就離開咗廣州，以後都冇返來。但劉四，佢望住劉四仔，眼神有啲歉疚，劉四唔係自願嘅。點解？劉四仔把聲有啲震，因為劉四手藝太好。鄭大福話，我阿爸話，當年要搵人雕門口對石鼓同天井嘅石雕，清咗幾個師傅都唔掂。後尾鄭老爺親自去清劉四，劉四應承做。佢雕咗3個月，雕到陳老爺好滿意。但起完屋之後，我阿爸同鄭老爺講，劉四知道得太多，佢驗過瓦背頂嘅工程，知道鎮屋腳嘅事，所以就斬佢腳。阿婆把聲好冷，鄭大福擰頭，我阿爸話佢冇叫人斬劉四腳，佢只係同鄭老爺講，劉四呢個人留唔得。之後嘅事佢唔知，佢唔知。劉四仔提高聲，佢係工頭，佢唔知。鄭大福苦笑，我阿爸臨終前都係咁講，佢話佢真係唔知邊個落手，但佢知一件事，劉四隻腳唔係普通咁放上去嘅。點樣放？黃師傅問。我阿爸話，佢親自喺瓦背頂開咗3個穴位，就喺屋脊下面，每個穴位要用石灰、朱砂同埋中國人嘅一滴血混埋一齊，搽喺傷口上面，再壓落瓦片，咁樣隻腳就會同間屋連埋一齊，除非間屋拆，否則隻腳永遠黐實。即係，我細聲問，劉四隻腳而家黐得咁實，就係因為當年你阿爸落咗呢啲嘢？鄭大福點頭。劉四仔企咗起身，喺門口行嚟行去，佢行咗幾個圈，然後停低，話，咁有冇辦法拆反開？鄭大福擰頭，我阿爸冇教我，佢淨係話，如果有一日有人嚟問，就話俾人知，要拆嘅話，要用反當年中腳嗰個人嘅血，先至可以解開。但鄭九已經過身。阿婆話，鄭大福起頭，望住我哋，話，我阿爸過身之前，留低咗一包嘢。佢話，如果有一日有人需要，就俾佢。佢行入屋，喺神台下面嘅櫃桶攞出一包紅紙包住嘅嘢，紅紙已經發黃，但紮住嘅麻繩仲完整。佢將包嘢擺喺台面，打開，入面係一撮灰，同一條紅繩。呢啲灰係我阿爸嘅骨灰。佢話要用佢嘅骨灰，溝埋新嘅石灰同朱砂，重新搽喺傷口上面，然後誠心拜3拜，隻腳就會重開。鄭大福話，但有一個條件。乜嘢條件？劉四仔問。要劉四嘅後人親口講一句我原諒你。鄭大福望住劉四仔，我阿爸話，佢呢一世最對唔住嘅就係劉四。佢話，如果有一日劉四嘅後人嚟揾，佢要親口向人哋認納。劉四仔望住嗰包骨灰，望咗好耐，佢冇出聲，但眼尾又濕咗，我哋都冇出聲，由得佢企喺度。過咗一陣，劉四仔行埋去，將包骨灰輕輕包反好，放入3袋。佢頭望住鄭大福，話，多謝你。鄭大福擰頭，係我阿爸欠你哋嘅。我哋離開芳村嗰陣，天開始落雨，毛雨，細細密密，洗喺渡船上面，洗喺珠江水面。我企喺船頭，望住對岸嘅西關，一堂堂青磚大屋喺雨霧入面蒙蒙。劉四仔企喺我側邊，手摸住3袋入面嗰包骨灰，話，細路，你信唔信人死咗之後，仲有知覺？我擰頭，又點頭，話，唔知。佢笑一笑，笑得好淡。我以前都唔信，但呢排我開始信。返到大屋，
阿婆叫黃師傅過嚟，黃師傅睇過包骨灰，話得，聽日係好日，我哋就聽晚動手。要準備啲乜？阿婆問。黃師傅掃住手指，新石灰1包，朱砂1兩，黃紙3張，溪剪3碟，仲要1隻生雞。生雞？我問。係。黃師傅話要用雞血開光，將骨灰、石灰、朱砂撈埋一齊。到時劉四仔你上去，搽喺你阿爸隻腳嘅傷口邊，講一句阿爸，我原諒佢哋，然後拜3拜，隻腳就蛔蟲。劉四仔點頭，我識做。嗰晚我瞓唔着，唔單止我，阿強同大舊都瞓唔着，我哋3個坐喺天井，望住瓦背頂，毛雨已經停咗，天上面有雲，月亮時現時蒙。你話聽晚會唔會出事？阿強細聲問。黃師傅話冇事。大舊話我擰頭，但係我總覺得劉四唔只想攞返隻腳咁簡單。點解咁講？阿強問。我望住屋脊嗰個位，話佢如果淨係想攞返隻腳，點解要出現喺我哋房門口？點解要嚇我哋？阿強同大舊對望一眼，都冇出聲。雨又開始落，今次大啲，打到瓦片滴滴答答響。我起頭，喺雨聲入面，我好似聽到另一種聲，一種好輕好輕嘅腳步聲，喺瓦背頂行來行去。我冇話俾佢哋聽，淨係蒙住鼻，合埋眼，聽晚一切就會揭曉。第4章雨夜開談。第2日天未光，阿婆已經起身，我俾佢喺廚房剁雞嘅聲嘈醒，落床行出去，見佢將隻生雞劏好，雞血用隻瓦碗裝住，雞毛掃乾淨，成隻雞擺喺盤上面，神聽嘅香爐換咗新香，煙一縷一縷飄上天井。雨已經停咗，但天仲係灰蒙蒙，瓦背頂濕漉漉，青苔都潤晒。劉四仔好早就到，着住套乾淨嘅衫，頭髮梳過，望落精神咗。佢坐喺天井石凳上，手上面攞住包紅紙骨灰，放喺石台中間。黃師傅跟住到，背住個布袋，入面裝住黃紙、朱砂、毛筆、羅庚，仲有一紮用紅繩紮好嘅香。時辰急過未？阿婆問。黃師傅由袋度攞出帳公紙，上面寫住幾個字：今晚亥時3刻，月上中天，吉。即係幾點？大舊問。大約11、9。黃師傅話：到時要天氣清，冇雨冇風，先至做得到。我頭望天，灰雲重係好厚，但黃師傅話唔怕，我睇過天，下晝會轉晴。果然，食完晏晝之後，雲開始散，太陽出返來，瓦背頂曬到冒出白煙，濕氣蒸起，成間大屋似喺霧入面。阿婆喺天井擺好帳八仙台，上面鋪塊公布，擺好香爐、溪剪、黃紙同毛筆，雞血同新石灰同朱砂已經由黃師傅親自撈好，放喺一隻新瓦碗入面，搞成公蒙蒙嘅糊狀。記住，黃師傅對劉四仔話：到時要誠心，嗰句說話要講得清楚。你阿爸等咗60年，就係等你呢句。劉四仔點頭，冇出聲。佢坐喺石凳上面，手指摸住衫袋入面個玉扣，摸咗好耐。到夜晚，天果然清晒，月光好光，光到麻石街都反光，瓦片一片一片清清楚楚。黃師傅拎住羅庚喺天井行咗3圈，然後喺梯底點着一紮香，插喺八仙台個香爐度。劉四仔，你上梯。黃師傅話：我喺下面幫你望住。劉四仔起身，將包骨灰同瓦碗攞起，又將玉扣由衫袋攞出嚟，掛反上頸。佢望一望我哋，笑一笑，話唔使驚，我上去了。佢爬上竹梯，一步一步行得好穩，月光照住佢條影，拖到好長。佢行到瓦背頂，企喺屋脊側邊，低頭望一望我哋，去到中間嗰位。黃師傅喺下面嗌：現到2隻腳未？劉四仔頭望一望，話現到。一隻左腳，一隻右腳，並排企喺度。腳趾有冇喐？黃師傅問。劉四仔停咗一停，然後話冇。好定。黃師傅鬆一口氣，好，你而家將瓦碗放低，用右手手指點啲灰糊，搽喺左腳傷口邊，即係腳踭對上1寸嘅位。劉四仔踎低，跟住黃師傅嘅指示做。月光底下，
我哋隱約見到佢手指點咗啲公式嘅糊，輕輕搽喺隻腳嘅腳踭上面，跟住講嗰句說話。黃師傅話：要大聲啲，清清楚楚。劉四仔起頭望住月光，把聲好清亮：阿爸，我係阿仔，我原諒佢哋，你安心去啦。佢講完之後，拜咗三拜，我哋全部屏住呼吸，頭望住瓦背頂，月光照住嗰個位，照住劉四仔踎低嘅身影，照住佢面前嗰兩隻腳，最初冇動靜，然後左腳輕輕喐咗一下，腳趾揸一揸地，好似啱啱瞓醒，跟住右腳都喐，兩隻腳一齊向側邊移咗半寸，得咗。黃師傅細聲話：重開咗。劉四仔伸手輕輕夾起咗腳，我哋見到隻角離開瓦片，底下露出一個淺坑，坑入面有啲黑色嘅粉末。佢將咗腳放埋一邊，再去夾右腳，右腳一夾就起。劉四仔將兩隻腳並排擺喺瓦片上面，然後由頸上面除低個玉扣，放喺兩隻腳中間。佢再拜多三拜，口中念念有詞。我哋聽唔清佢講乜，但睇到佢塊面有淚，包起佢。黃師傅嗌：用紅布包好，攞落來。劉四仔由衫袋摸出一塊預先準備好嘅紅布，將兩隻腳同玉扣一齊包好，紮緊，然後佢一手攞住紅布包，一手扶住屋脊，慢慢行翻去梯邊，爬落來。佢落到地，成個人企唔穩，阿婆即刻上前扶住。劉四仔將個紅布包擺喺八仙台上面，然後坐喺石凳上，成個人好似散咗一樣。搞掂，佢把聲好弱，我阿爸可以齊全身了。黃師傅行埋去檢查個紅布包，點下頭，齊晒。聽日搵個好地方埋返入屋脊下面，再做一次震碌法，不過今次唔使用腳，用玉扣就得。劉四公嘅魂魄會收翻入玉扣，以後間屋就乾淨。阿婆行入廚房，煲咗一煲湯圓，一人一碗。我哋坐喺天井食湯圓，月光照到碗裏面，糯米丸浮喺公糖水上面，圓碌碌。劉四仔食咗兩啖，起頭話：李嬸，多謝你。阿婆擰頭：係你阿爸自己揾到返來，我哋淨係幫佢開咗道門。我食住湯圓，望住八仙台上面個紅布包，包入面包住劉四公嘅一雙腳同一個玉扣，諗起佢喺瓦背頂等咗60年，等自己個仔來帶佢走，忽然覺得有啲心慵。劉四叔，我細聲問：你阿爸佢去邊度？劉四仔望住月光，話：我阿嫲話，人死之後要齊全身，先至可以過奈何橋。佢而家齊晒，應該可以去輪迴了。咁佢以後唔會再出現？大嚿問。劉四仔笑一笑，應該唔會。但若果你哋第日經過瓦背頂，聞到一陣石雕味，嗰就可能係佢翻來睇下。第二朝，黃師傅擇好時辰，將個紅布包重新埋入屋脊下面，用新瓦片壓好。佢又喺上面燒咗3碟溪剪，插咗3炷香，拜完之後話：搞掂，以後間屋乾乾淨淨，你哋放心住。阿婆點下頭，但佢望住瓦背頂，望咗好耐。我企喺佢側邊，問阿婆：你仲有嘢擔心？阿婆話：我擔心嘅唔係你阿爸，而係佢冇講落去。過咗幾日，間大屋好似真係靜落嚟，冇聲冇影，連以前成日聞到嗰陣怪味都消失咗。我哋3個細路又開始喺天井玩彈波子。阿婆照舊每日朝早上香，劉四仔間中會過嚟坐飲杯茶，同阿婆傾下偈。但有一晚，我半夜醒咗，今次冇聲冇影，但我聞到一陣味，一陣好淡好淡嘅石雕味，似新鑿出嚟嘅石頭，又帶少少煙火氣。我蒙住鼻，心入面默念：劉四公，你走啦，唔使擔心我哋。嗰陣味慢慢散咗，好似有風由窗罅吹入來，將佢帶走。第二朝起身，我同阿婆講起，阿婆擰一擰頭，話佢走咗。琴晚3更，神廳支香突然熄咗，我知佢走咗。去咗邊？我問。阿婆望住神廳上面嗰啲神主牌，話去佢應該去嘅地方。從嗰日開始，間大屋再冇怪事，瓦背頂靜過隻蟻，連雀仔都少咗喺上面企。我哋3個細路漸漸大個，阿強搬咗去香港，大舊跟住屋企人去咗美國。
我得閒返去探阿婆。間大屋越住越舊，但住得好安樂。後嚟阿婆都過身，我繼承咗間屋。有次裝修，師傅話要換瓦片，我諗起屋脊下面嗰包嘢，話嗰度唔好搞。師傅問點解，我冇解釋，淨係話風水位。再後來，我結咗婚，生咗個仔，個仔同我細個一樣百厭，成日爬高爬低。有一日，佢同我講：阿爸，瓦背頂有隻腳。我個心一沉，問佢：你睇到乜？佢話：我睇到瓦片上面有個腳印，好細個，似雀仔腳印，但又有啲似人腳。我行出天井，頭望上去，瓦背頂曬到反光，乜都睇唔到，但我知道嗰度有個細細嘅腳印，似劉四公返來行過一轉，又似新嘅鎮屋腳，守護住間大屋。傻仔，我同個仔講，嗰只係晏子嘅腳印，晏子年年返來築巢，你唔知咩？個仔半信半疑，但冇再問。我望住瓦背頂，心入面講咗句：劉四公，多謝你。風吹過天井，神聽嘅香煙飄起，散入藍天。傳聞完。第5章鎮狗嘅秘密。黃師傅嗰句黐實咗，成晚喺我腦海入面轉嚟轉去。第二日朝早，我一起身就見到阿婆坐喺天井，手上面攞住把葵扇，但冇搖，淨係頭望住瓦背頂出神。陽光斜斜照落嚟，照到瓦片上面一浸水氣。嗰兩隻腳已經睇唔見，但我知道佢哋就喺屋脊下面。阿婆，你諗緊乜？我行埋去問，阿婆擰頭望一望我，話：我諗緊鎮狗呢個人，我聽你阿爺講過。阿爺識得鎮狗？我坐低喺石凳上，阿婆點頭。你阿爺後生嗰陣做米鋪，同鎮狗有啲生意往來。佢話鎮狗呢個人手藝好，但心術唔正。起屋嘅時候，成日攰喺瓦背頂加啲私伙嘢。私伙嘢就係一啲連屋主都唔知嘅手腳。阿婆話：你阿爺話鎮狗信風水信到出晒名，佢認為起一間屋唔單止要鎮屋腳，仲要根據屋主嘅八字喺唔同位置放唔同嘅嘢，先至可以幫屋主旺丁旺財。但若果屋主得罪佢，佢就會放啲唔吉利嘅嘢。即係話劉四公隻腳黐得咁實，可能唔單止係鎮屋，仲有第二個原因。我問，阿婆擰頭，我唔知。但黃師傅話要揾鎮狗嘅後人，我就諗起你阿爺講過嘅事。我哋正講緊，門口燙籠一響，劉四仔同黃師傅一齊到咗。劉四仔面色好差，成晚冇瞓嘅樣，但精神尚可。黃師傅就精神奕奕，一入來就話：李嬸，我打聽到鎮狗個仔住芳村，聽日我哋去揾佢。阿婆話：我正想同你講，我識得鎮狗個仔，佢叫鎮大福，以前同你阿爺做過生意，咁就好辦。黃師傅話：聽日一早，我哋過芳村。第二日天蒙蒙光，阿婆就準備好晒，佢換咗件乾淨嘅香雲紗衫，頭髮梳得貼貼服服，藤籃入面放咗2包餅同2梳蕉，話探人唔好兩手空空。我、劉四仔、黃師傅加埋阿婆，4個人搭早班渡船過芳村。芳村嗰時仲係好多農田，田埂上面有阿婆擔住水桶淋菜，空氣入面有泥味同花味。我哋行過幾條田基，轉入一條村，村口有棵大榕樹，樹下面有班阿伯喺度捉棋。阿婆行埋去，問其中一個：請問鎮大福屋企喺邊？個阿伯起頭，望一望阿婆，又望一望我哋，話：你哋係佢邊個？舊街坊。阿婆話：有啲事想請佢。個阿伯指一指村尾，行到尾，間紅磚屋就係。我哋行到村尾，果然見到一間紅磚屋，門口種住幾盆米蘭，有個光頭阿伯坐喺門檻卜斗。阿婆行上前，話：請問係鎮大福先生？個阿伯頭望住阿婆，咪起眼睇咗一陣，話：李嬸。阿婆笑：你認得我？鎮大福領頭：我唔認得你，但我認得出你身上件衫。你係寶元路鎮宅嘅人，啱唔啱？阿婆愕然：你點知？鎮大福放低手上啲豆，話：我阿爸臨終前話過，有一日會有個着香雲紗嘅女人嚟揾我，叫我將1包嘢俾佢。
我哋全部對望一眼，心入面都打個突。陣狗竟然預知到有人會嚟，陳大福起身招呼我哋入屋，間屋好企理，廳入面有張宣之台，上面擺住一個神主牌，寫住先考陣狗公之神位。陣大福稱我哋坐低，斟咗茶，然後行入房，攞出一個公紙包，紅紙已經發黃，但紮得好實。佢將個包放喺台面，話：我阿爸話呢包嘢要俾嚟搵劉四腳嘅人。你阿爸點知會有人嚟？黃師傅問。陣大福苦笑：我阿爸有本簿，記低咗佢起過嘅每一間屋。寶元路鎮宅嗰間，佢寫咗一句：60年後必有人問，將此物語之。佢打開紅紙，入面係一處灰色嘅粉末，同一條紅繩。灰色粉末似香灰，又似石灰，聞落有陣惡味。呢啲係乜？劉四仔問。我阿爸嘅骨灰。陣大福話：佢話當年佢喺劉四隻腳上面落咗一道生根符，用自己嘅血畫嘅。要解開，就要用佢嘅骨灰，勾身石灰同朱砂，搽返喺傷口上面，再講一句我原諒你。講呢句說話嘅人，要係劉四嘅後人。黃師傅問。陣大福點頭。我阿爸話佢欠劉四一句對唔住，但佢等唔到劉四嘅後人嚟，就叫我將佢嘅骨灰留低。若果有一日劉四後人嚟，就用佢嘅骨灰解符，等劉四可以攞返隻腳。劉四仔望住包骨灰，望咗好耐，佢冇出聲，但手指微微震。我坐喺佢側邊，睇到佢眼尾又濕咗。陣狗，佢死之前有冇講過乜？劉四仔把聲好低。陣大福擰頭，佢淨係話佢後悔。佢話當年唔應該為咗間屋穩陣，就害咗一個人。佢話呢60年，佢成日發夢見到劉四，見到佢企喺瓦背頂望住自己。佢話佢驚到唔敢再起屋，早早收咗山。佢有冇話邊個斬劉四隻腳？阿婆問。陣大福擰頭，呢個佢冇講。佢淨係話嗰日佢唔喺現場，佢吩咐咗一個外江佬去做，個外江佬做完之後就走咗，以後都冇現過。外江佬？黃師傅皺眉，有冇名？冇。陣大福話：我阿爸話個外江佬係佢喺碼頭清嘅散工，連全名都唔知，淨係知佢姓馬，花名馬一刀，因為佢斬嘢好快。馬一刀，我喺心入面記住呢個名。離開芳村嗰陣，天開始落毛毛雨，我哋企喺渡船上面，珠江水面煙雨濛濛。劉四仔將包骨灰緊緊揸喺手裏面，望住對岸嘅西關，一路冇出聲，返到大屋。黃師傅檢查過包骨灰，話夠晒。聽晚係好日，我哋動手。要準備啲乜？阿婆問。黃師傅掃手指，新石灰1包，朱砂1兩，黃紙3張，溪剪3碟，仲有要1隻生雞。生雞？我問。係。黃師傅話要用雞血開光，將骨灰、石灰、朱砂撈埋一齊。到時劉四仔你上去，搽喺你阿爸隻角嘅傷口邊，講一句阿爸，我原諒佢哋，然後拜3拜，隻腳就蛔蟲。劉四仔點頭，我識做。嗰晚我瞓唔着，唔單止我，阿強同大舊都瞓唔着。我哋3個坐喺天井，望住瓦背頂，毛毛雨已經停咗，天上面有雲，月亮時現時蒙。你話聽晚會唔會出事？阿強細聲問。黃師傅話冇事。大舊話我擰頭，但係我總覺得劉四唔只想攞返隻腳咁簡單。點解咁講？阿強問。我望住屋脊嗰個位，話佢如果淨係想攞返隻腳，點解要出現喺我哋房門口？點解要嚇我哋？阿強同大舊對望一眼，都冇出聲。月光照住瓦背頂，照住屋脊下面嗰個位，我仿佛見到有嘢喺度喐，但又乜都睇唔清。雨又開始落，今次大啲，打到瓦片滴滴答答響。我起頭，喺雨聲入面，我好似聽到另一種聲，一種好輕好輕嘅腳步聲，喺瓦背頂行嚟行去。我冇話俾佢哋聽，淨係返入房蒙住鼻。聽晚就係最後一夜，第6張開壇解符。嗰晚我發咗個夢，夢裏面我企喺瓦背頂，月光好大，大到成個天都白晒。
屋脊上面企住一個人，着住件爛衫，背住我，望住西關嗰一片瓦頂。我唔知點解行埋去，行到佢背後，佢慢慢擰轉頭，我睇唔清佢塊面，淨係見到佢頸上面掛住一粒玉扣，綠中帶黃，同劉四仔手上面嗰粒一模一樣。細路，佢把聲好沙，多謝你。我想問佢多謝乜嘢，但張口講唔出話。佢擰反頭，繼續望住前面。我順住佢目光望過去，見到遠方有一條河，河上面有座橋，橋好窄好窄，只夠一個人行。我要過橋了。佢話，然後我就醒咗，天已經光，陽光由窗罅射入來，照到鼻面暖暖地。我擘大眼望住天花板，心入面跳得好快。嗰日成日都好靜。阿婆喺廚房預備今晚開壇嘅嘢，劏咗隻生雞，雞血用瓦碗裝住，雞毛掃乾淨，成隻雞擺喺盤上面。黃師傅晏晝到咗，帶住一包新石灰同一兩朱砂，喺天井將骨灰、石灰、朱砂撈埋一齊，搞成公蒙蒙嘅糊狀。佢一邊搞一邊念經，念得好細聲，我企喺側邊都聽唔清。劉四仔下晝先到，着住套乾淨嘅衫，頭髮梳過，望落精神咗。但佢坐喺石凳上面，手指摸住衫袋裏面粒玉扣，一直冇停過。阿婆沖咗壺普洱，一人斟一杯，坐喺天井等天黑。你今晚上去驚唔驚？阿婆問劉四仔。劉四仔笑一笑，驚都要上。我等咗60年，就係等呢一日。你阿媽如果知道，一定會好安慰。阿婆話。劉四仔點頭。阿媽臨終前話過，佢最對唔住劉四嘅，就係冇幫佢揾返隻腳。佢話佢冇剪冇力，淨係得個知字。佢叫我，如果有能力，一定要幫阿爸齊全身。你而家做到啦。黃師傅話，今晚之後，劉四公就可以安心上路。天色慢慢暗落來，食完晚飯，阿婆喺天井點着咗幾支炸竹，照到成個天井紅紅地。八仙台鋪好紅布，上面擺住香爐、黃紙、溪剪、毛筆，同埋嗰碗紅蒙蒙嘅灰糊。黃師傅攞出羅庚倒咗幾次，最後話，亥時3刻，月上中天，吉時。我頭望天，月光好光好圓，瓦背頂曬到反曬光，每一片瓦都清清楚楚，連屋脊上面有塊瓦裂咗都睇到，但屋脊下面嗰個位乜都睇唔到，淨係一片陰影。劉四仔，準備上梯。黃師傅話。劉四仔起身，將粒玉扣由衫袋攞出嚟，掛反上頸，然後佢攞起碗灰糊，又攞起3炷香，行到竹梯前面，佢頭望一望瓦背頂，深深吸一口氣。李嬸，幫我睇住。佢話。阿婆點頭，放心，我喺度。劉四仔爬上竹梯，今晚佢爬得好慢，一步一級，每一步都好穩。月光照住佢條影，拖到好長，由瓦背頂一直落到天井地面。我哋全部起頭，望住佢慢慢行到屋脊側邊，行到中間嗰個位。黃師傅喺下面嗌，見到兩隻腳未？劉四仔頭望一望，話，見到。一隻左腳，一隻右腳，並排企喺度。腳趾有冇喐？黃師傅問。劉四仔停咗一停，然後話，冇。好定。黃師傅鬆一口氣，好，你而家將瓦碗放低，用右手手指點啲灰糊，搽喺左腳傷口邊，即係腳踭對上1寸嘅位。劉四仔踎低，跟住黃師傅嘅指示做。月光底下，我哋隱約見到佢手指點咗啲公式嘅糊，輕輕搽喺隻腳嘅腳踭上面，跟住講嗰句說話。黃師傅話，要大聲啲，清清楚楚。劉四仔起頭，望住月光，把聲好清亮。阿爸，我係阿仔，我原諒佢哋，你安心去啦。佢講完之後，拜咗3拜，我哋全部屏住呼吸，頭望住瓦背頂，月光照住嗰個位，照住劉四仔踎低嘅身影，照住佢面前嗰兩隻腳，最初冇動靜，然後左腳輕輕喐咗一下，腳趾揸一揸地，好似啱啱瞓醒，跟住右腳都喐，兩隻腳一齊向側邊移咗半寸，得咗。黃師傅細聲話，重開咗。劉四仔伸手輕輕夾起咗腳，我哋見到隻角離開瓦片，底下露出一個淺坑，坑入面有啲黑色嘅粉末。佢將咗腳放埋一邊，再去夾右腳，右腳一夾就起。
劉四仔將兩隻腳並排擺喺瓦片上面，然後由頸上面除低個玉扣，放喺兩隻腳中間。佢再拜多三拜，口中念念有詞。我哋聽唔清佢講乜，但睇到佢塊面有淚，包起佢。黃師傅嗌：用紅布包好，攞落來。劉四仔由衫袋摸出一塊預先準備好嘅紅布，將兩隻腳同玉扣一齊包好，紮緊，然後佢一手攞住紅布包，一手扶住屋脊，慢慢行返去梯邊，爬落來。佢落到地，成個人企唔穩，阿婆即刻上前扶住。劉四仔將個紅布包擺喺八仙台上面，然後坐喺石凳上，成個人好似散咗一樣。搞掂，佢把聲好弱，我阿爸可以齊全身了。黃師傅行埋去檢查個紅布包，點下頭，齊晒。聽日搵個好地方埋返入屋脊下面，再做一次震碌法，不過今次唔使用腳，用玉扣就得。劉四公嘅魂魄會收返入玉扣，以後間屋就乾淨。阿婆行入廚房，煲咗一煲湯圓，一人一碗。我哋坐喺天井食湯圓，月光照到碗裏面，糯米丸浮喺公糖水上面，圓碌碌。劉四仔食咗兩啖，起頭話：李嬸，多謝你。阿婆擰頭：係你阿爸自己搵到返來，我哋淨係幫佢開咗道門。我食住湯圓，望住八仙台上面個紅布包，包入面包住劉四公嘅一雙腳同一個玉扣，諗起佢喺瓦背頂等咗60年，等自己個仔來帶佢走，忽然覺得有啲心慵。劉四叔，我細聲問你阿爸佢去邊度？劉四仔望住月光，話：我阿嫲話人死之後要齊全身先至可以過奈何橋，佢而家齊晒，應該可以去輪迴了。咁佢以後唔會再出現？大舅問。劉四仔笑一笑，應該唔會。但若果你哋第日經過瓦背頂，聞到一陣石雕味，嗰就可能係佢返來睇下。第二朝，黃師傅擇好時辰，將個紅布包重新埋入屋脊下面，用新瓦片壓好。佢又喺上面燒咗3碟溪剪，插咗3炷香，拜完之後話：搞掂，以後間屋乾乾淨淨，你哋放心住。阿婆點下頭，但佢望住瓦背頂，望咗好耐。我企喺佢側邊，問阿婆：你仲有嘢擔心？阿婆話：我擔心嘅唔係你阿爸，而係佢冇講落去。過咗幾日，間大屋好似真係靜落嚟，冇聲冇影，連以前成日聞到嗰陣怪味都消失咗。我哋3個細路又開始喺天井玩彈波子。阿婆照舊每日朝早上香，劉四仔間中會過嚟坐，飲杯茶，同阿婆傾下偈。但有一晚，我半夜醒咗，今次冇聲冇影，但我聞到一陣味，一陣好淡好淡嘅石雕味，似新鑿出嚟嘅石頭，又帶少少煙火氣。我蒙住鼻，心入面默念：劉四公，你走啦，唔使擔心我哋。嗰陣味慢慢散咗，好似有風由窗罅吹入來，將佢帶走。第二朝起身，我同阿婆講起，阿婆擰一擰頭，話：佢走咗。琴晚3更，神廳支香突然熄咗，我知佢走咗。去咗邊？我問。阿婆望住神廳上面嗰啲神主牌，話：去佢應該去嘅地方。從嗰日開始，間大屋再冇怪事，瓦背頂靜過隻蟻，連雀仔都少咗喺上面企。我哋3個細路漸漸大個，阿強搬咗去香港，大舅跟住屋企人去咗美國，我得閒返去探阿婆。間大屋越住越舊，但住得好安樂。後嚟阿婆都過身，我繼承咗間屋，有次裝修，師傅話要換瓦片，我諗起屋脊下面嗰包嘢，話嗰度唔好搞。師傅問點解，我冇解釋，淨係話風水位。再後來，我結咗婚，生咗個仔，個仔同我細個一樣百厭，成日爬高爬低。有一日，佢同我講：阿爸，瓦背頂有隻腳。我個心一沉，問佢：你睇到乜？佢話：我睇到瓦片上面有個腳印，好細個，似雀仔腳印，但又有啲似人腳。我行出天井，頭望上去，瓦背頂曬到反光，乜都睇唔到，但我知道嗰度有個細細嘅腳印，似劉四公返來行過一轉，又似新嘅鎮屋腳，守護住間大屋。傻仔，我同個仔講，嗰只係晏子嘅腳印，晏子年年返來築巢，
你唔知咩？個仔半信半疑，但冇再問。我望住瓦背頂，心入面講咗句：劉四公，多謝你。風吹過天井，神聽嘅香煙飄起，散入藍天。第7章瓦背頂有隻硬紙。嗰晚之後，間大屋好似換咗一副面孔。以前行入天井，總覺得有陣陰陰亮亮嘅風由瓦背頂吹落來，而家嗰陣風變反普通嘅穿堂風，涼爽中帶住日頭曬過瓦片嘅暖意。阿婆每日朝早仍然上香，但佢唔再對住神廳嘅神主牌念念有詞，淨係插好香，拜三拜，就轉身行入廚房煲水沖茶。劉四仔每隔1-2日就攰過嚟坐，佢唔再着嗰件洗到發白嘅唐裝衫，換咗件新嘅灰布衫，個人望落精神晒。佢同阿婆坐喺天井飲茶，有時傾下以前嘅事，有時傾下而家嘅米界菜界。我坐喺旁邊聽，覺得佢把聲冇以前咁沙，多咗幾分中氣。有一日，我問劉四仔：劉四叔，你阿爸真係走咗？劉四仔捧住杯茶，望住天井上面嗰片天，話：我琴晚發夢見到佢。夢到乜？夢到佢企喺一座橋嘅橋頭，背住我，擰轉頭笑咗一下。佢頸上面掛住粒玉扣，綠中帶黃，喺月光下面發亮。佢同我講：阿仔，我過橋了，你以後唔使再掛住我。然後佢就擰返頭行過橋，行到對面，慢慢消失。嗰座橋係咪奈何橋？我問。劉四仔擰頭，唔知，但望落去好光，光到刺眼，唔似以前啲人講嘅陰間咁黑紋紋。阿婆喺側邊聽到，話：人死之後去邊度，冇人知，但若果佢行得安樂，去邊度都好。劉四仔點頭，係，佢安樂就得。日子一日一日過，夏天慢慢行到尾聲，瓦背頂嗰啲青苔由綠變黃，晏子由屋檐下面飛走，去咗南方過冬。我哋3個細路開學之後，功課多咗，冇以前咁得間日日玩彈波子，但間中都會約埋一齊喺天井打波子或者捉象棋。有一次，我同阿強捉象棋捉到一半，頭冇汗嗰陣，無意中望到瓦背頂，陽光照住屋脊嗰個位，我見到有一細細嘅嘢伏喺瓦片上面，嗰嘢黑色，圓碌碌，似一小石頭，又似一枯葉。我擘大眼睇真啲，係一隻硬紙，但嗰隻硬紙唔喐，伏喺屋脊側邊，頭向住天井，好似望住我哋。硬紙通常唔會伏喺屋脊上面，佢哋中意企喺屋檐或者晾衫竹上面。我望咗好耐，嗰隻硬紙都冇喐過。阿強，你睇。我指一指瓦背頂，阿強起頭望咗一眼，話：硬紙啫，有乜出奇？佢唔喐㗎。我話：阿強擰頭。硬紙都攰歇腳啫，你理得佢？我冇再出聲，但心入面總覺得有啲怪。嗰隻硬紙伏嘅位，正正就係劉四公隻腳以前企嘅位。我望住佢，佢好似都望住我。過咗一陣，我抹一抹眼，嗰隻硬紙就唔見咗，好似從未出現過咁。第二日，我特登行出天井頭望，屋脊上面乜都冇。但到晏晝，陽光斜照嗰陣，我又見到佢，同一位置，同一姿勢。頭向住天井，伏喺瓦片上面。阿婆，我忍唔住問：瓦背頂有隻硬紙，成日企喺同一個位，係咪有嘢？阿婆正在天井晾衫，聽我咁講，頭望上去，佢望咗一陣，話：硬紙係吉祥嘢，佢中意企邊度就企邊度，但係佢成日都企喺嗰個位。阿婆擰頭望住我，眼神有啲深。細路，有啲嘢你唔使追問到底。硬紙企喺度，就由得佢企。你唔去搞佢，佢就唔搞你。呢句話好熟，同以前阿婆講瓦背頂隻角嘅話一模一樣。我冇再問，但心入面明白，阿婆知道啲嘢，只係唔想講。天氣漸漸涼落嚟，入秋之後，西關嘅麻石街鋪滿落葉。掃街阿叔每日朝早都要掃好耐。有日下晝，劉四仔又過嚟飲茶，佢坐低冇耐，就望住瓦背頂。話：李嬸，你見到冇？阿婆頭望一望，話：見到。幾時開始嘅？1零禮拜。我忍唔住插嘴：你哋講緊乜？劉四仔指一指屋脊嗰隻硬紙，我都有見到。我話：成日企喺嗰個位唔喐嘅。劉四仔望住阿婆，
話：李嬸，你覺得係唔係我阿爸？阿婆冇即刻答，佢斟咗杯茶，慢慢飲咗一啖，然後話：你阿爸走嗰晚，神聽之香熄咗，但第二日我喺香爐灰上面見到一個腳印。腳印？我問。好細，得尾指咁大，似雀仔腳印，但又唔完全似。阿婆話：我初頭以為係曱甴爬過，但曱甴邊有腳印？劉四仔面色一變，你嘅意思係？我冇意思。阿婆打斷佢：我只係話你知，有啲嘢我哋睇唔明，就由得佢。佢無惡意，就唔使驚。劉四仔沉默咗一陣，然後點頭：你講得啱。我阿爸若果想留低，一定有佢嘅理由。嗰日之後，我開始留意嗰隻晏子，我發現佢唔係成日喺度，有時朝早喺，有時下晝喺，夜晚就唔見，但佢出現嘅時候，永遠都係同一個位，永遠都係頭向住天井，唔喐。有次我爬咗上角仔，由氣窗望出去，同嗰隻晏子距離好近，我見到佢隻眼好黑好亮，望住我，好似識得我咁。我細聲同佢講：劉四公，係你啊？佢冇喐，但眨咗一下眼。我嚇一跳，爬返落去，同阿強講。阿強笑我：你傻咗啊？晏子邊度識眨眼？真係㗎。我話：佢真係眨咗一下。阿強唔信，大嚿都唔信，但我知道我冇睇錯。入冬之後，晏子應該飛走晒去南方過冬，但嗰隻晏子仲喺度。天氣凍到得幾度嗰陣，我着住棉襖企喺天井，見到佢仍然伏喺屋脊上面，羽毛被風吹到豎起，但佢一步都冇移過。阿婆話：佢唔走，就由得佢。我每日上香嗰陣，會加多一柱。從此之後，阿婆每日朝早上香，神廳三柱，天井花盆一柱，對住瓦背頂嗰個位。我問佢嗰柱香係拜邊個，佢話拜守護間屋嘅嘢。後來我大個咗，搬出去住，但成日都會返嚟探阿婆。每次返到嚟，我都會行出天井頭望，嗰隻晏子仍然喺度，伏喺屋脊側邊，頭向住天井，好似等緊我返嚟。阿婆過身嗰年，我返嚟主持後事，辦完喪事嗰晚，我一個人坐喺天井，望住月光照住瓦背頂，嗰隻晏子喺度。我同佢講：阿婆走咗，你呢？你幾時走？佢冇喐，但第二日朝早，我起身行出天井，屋脊上面空咗，嗰隻晏子唔見咗。我企喺天井望住嗰個空位，望咗好耐。陽光曬到瓦片暖粒粒，有兩隻新晏子由屋檐飛過，吱吱喳喳，但屋脊嗰個位永遠空咗。我知劉四公終於過咗橋，佢留低咗咁多年，可能就係為咗睇住阿婆，睇住間大屋。阿婆一走，佢就安心跟住走。後嚟我繼承咗間屋，裝修嗰陣，師傅話要換瓦片，我話嗰度唔好搞。師傅問點解，我冇解釋，淨係話風水位。個仔出世之後，我成日抱佢出天井曬太陽。有一次，佢伸手指住瓦背頂，叫我頭望上去，見到屋脊上面有隻晏子企喺度，頭向住天井，望住我哋。我個心暖一暖，同個仔講：嗰隻係晏子，佢幫我哋睇住間屋。個仔笑咗，手仔繼續指住上面。風吹過天井，神廳嘅香煙飄起，散入藍天。瓦背頂嗰隻晏子眨一眨眼，然後飛起，喺天井上面轉咗一個圈，消失喺陽光入面。我知佢會返嚟。傳聞完，日子過得好快，轉眼間我個仔都上咗小學，間大屋越住越舊。青磚牆外頭生滿咗爬牆虎，趟龍門開關嗰陣吱吱呀響，但住得安樂。有一年清明，我帶住個仔返去阿婆間屋拜祭，拜完神，個仔又跑出天井玩。我坐喺石凳上面飲茶，頭望住瓦背頂，陽光照到瓦片暖粒粒，屋脊上面乜都冇，淨得幾片落葉。阿爸，個仔突然跑返來，我啱啱見到瓦背頂有隻腳，我心頭一震，放低隻杯，你睇到乜？一隻腳掌印，細細個，印喺瓦片上面，但一眨眼就冇咗，可能係我睇錯。個仔擰頭，我行出天井，頭望上去，瓦背頂靜悄悄，晏子喺屋檐下面飛嚟飛去。我望住屋脊嗰個位，望咗好耐，乜都睇唔到，但我知道嗰度曾經有一隻腳
後來變咗一隻雁子，再後來雁子都飛走埋。傻仔，我摸摸個仔個頭，嗰只係雀仔踩過嘅印，雀仔腳細細個，似人腳啫。你阿婆以前都成日話瓦背頂有雁子，雁子係吉祥嘢，佢幫屋企帶好運。個仔半信半疑，但冇再追問，佢轉身又跑去玩波子，笑聲傳遍成個天井。我坐反低，捧住杯凍咗嘅茶，望住神廳上面阿婆嘅神主牌，心入面講：阿婆，劉四公，間屋好好，你哋放心。風吹過天井，神廳嘅香灰輕輕揚起，飄向瓦背頂，散入藍天。我頭望住嗰片天，藍到發白，有雁子掠過屋檐，吱一聲飛遠。從此之後，間大屋再冇怪事，只有每年夏天，雁子攰返來屋檐下面築巢，吱吱喳喳，好似成間屋都活返晒。我同個仔講，雁子係屋企嘅守護神，有佢哋喺度，間屋就會平平安安。個仔點點頭，似明非明，但我知道，等佢大個之後，佢會同佢嘅細路講同一個故仔，關於瓦背頂有隻腳，關於一隻雁子，關於西關一間舊大屋入面嘅陳年舊事。故事就咁一代一代傳落去，好似瓦背頂嘅雁子，年年返來，從未缺席。